好，hello，又係我啊，格價中毒啊！咁啊，近期啲 notebook 啊，啲 gaming notebook 尤其是咁啊，開始已經不停咁攀升個價格。咁啊，如果你講緊普通嘅5060啊、5070Ti 嗰啲機，呢兩三個禮拜都已經攀升咗1000幾2000蚊啊！咁啊，等我今日就等我推薦一下啲即係 notebook 都升晒價嘅環境之下，咁就究竟有邊啲機我覺得即係比較抵玩嘅呢？咁啊，今日揀咗兩部俾大家參詳下啦。好，咁啊，如果2萬蚊價位嘅話呢，咁啊，我都即係都係呢兩部啦。咁大家睇下左手邊先啦。左手邊就呢部，咁我左面呢個係華碩官網嚟嘅。咁華碩呢個官方商城都可以俾大家上去買機嘅。咁我撳入去睇一睇個配置先。咁左面呢部機啦，佢用呢個 CPU 就995X3D，咁199即係 X3D 嗰啲 CPU，咁暫時即係今代嘅 CPU 嚟講，佢都算係打機最快嘅啦。咁如果即係網友你哋中意玩啲即係槍 game 嘅，即係啲 FPS 嗰啲動作 game 呢，咁就你配粒 X3D 呢粒 CPU 呢，咁個效果係最好嘅。不過 即係 X3D 呢粒 U 呢，如果你係玩啲高解像度，即係你去到2K 或者4K 嘅話呢，咁佢嘅優勢呢就冇喺你玩1080P 啊咁明顯嘅。咁啊，即係如果你哋中意玩槍 game 嗰啲，就記住就買呢粒 U 啦。跟住之後就係顯示卡啦。嗱，如果5070Ti 呢度寫住，咁如果暫時5070Ti 有啲咩好處呢？就因為佢呢張顯示卡，呢張 notebook 顯示卡佢有12GB嘅顯示卡記憶體。咁如果因為佢呢隻 mon，即係呢部 notebook 嘅 mon 呢，佢又咁啱係配咗 2.5K 嘅 mon。咁如果你玩 2.5K 呢嘅遊戲嘅話呢，其實出邊我睇好多 KOL 或者係專門評測 notebook 嗰啲 review 嗰啲人講呢，即係最起碼你玩 2.5K 解像度嘅 game 呢，都即係要12GB嘅顯示記憶體。咁其實呢部機就啱啱好可以夠推力 2.5K 玩遊戲。咁不過大家即係唔好以為你睇住佢用5070Ti 好似都幾勁啊，因為你睇人哋啲桌面版嘅評測，5070Ti 都夠打 2.5K 甚至 4K 嘅 game 喎。咁大家真係千祈唔好搞錯，因為呢台機嘅5070Ti 呢其實係勁過 laptop 版嘅好多好多嘅。咁如果大家想即係想知多啲嘅話呢，咁啊我推薦大家上 YouTube 去睇。你打5070 VS 5070Ti，sorry， 5070Ti laptop VS 5070咁啊，咁應該有個叫 Jero 嘅一個專係評測 notebook 嘅一個自取兼免排隊，iFood Panda 輸入 Panda 調低至半價。Panda Period 乾爽，重新定義，專利秒吸芯，真空零回滲，緩解心悶痕癢。NVIDIA's RTX 5070 Ti desktop card and 5070 Ti 咁大 laptop 家可以 GPU 睇 ship 下 DLSS would 之後 be 先 PC 啦， the 後面 best, 好似 but 都有講 difference. There's an 爭 even 幾多， bigger 你 64 睇 but has the same 嗱，呢度佢講噶啦，5070Ti 嘅桌面版係快過快成50%嘅，比呢個5070Ti 嘅 notebook 版。咁呢個評測就係 2.5K 嘅解像度之下啦。咁我哋再睇，如果即係 Full HD 嘅話咧，Full HD 嘅話就又唔係快咁多，Full HD 嘅話台機就快40%。咁再睇埋 4K 啊，哇 4K 啊仲誇張！如果你玩 4K 嘅話係快成64%。即係如果你玩啲即係對顯卡有 demanding 比較取顯卡嗰啲 game 呢，即係台機又比較好啲。不過如果即係大家如果要買 notebook 嘅，咁我都相信係你擺唔到台機，或者你要攞出街用先至要買 laptop 啫。咁我純粹都係想話大家即係如果你買5070Ti notebook 嘅話，你就唔好 expect 佢有5070Ti 台機版嗰個效能啊。咁呢個就想大家都要留意翻。不過呢個都要話一話 NVIDIA 都唔知點解佢唔另外咁即係將啲 notebook 嘅呢個5070Ti 改翻叫佢做5070Ti 嘅 M 版。如果佢叫翻做 M 版嘅話，咁我諗大家會少好多誤會。
好，咁我哋繼續講啦。咁啊，呢部 notebook 就如果打機嘅話咧，最起碼都32 G 記憶體佢夠啦。咁1T SSD 依家都算係標配嚟㗎啦。我遲啲唔知會再向後，即係翻遠古時代變翻512添啊。總之就32 G 1T 依家都標配都夠玩嘅。咁啊，贈品嗰啲就可有可無啦。咁嗱，如果即係呢部就行貨，華碩呢部機有行貨，有2年國際保養嘅。咁如果即係大家即係中意玩槍 game 或者即係用開華碩嘅話，咁呢部就都係唔錯嘅選擇啦。咁右手邊呢部究竟係咩料呢？嗱，呢部就係 Lenovo 出嘅 Legion Pro 7i。咁呢部 Legion Pro 7i 點解我推佢呢？就因為其實Legion Pro 7就呢個系列都出咗，睇下先，都應該佢係咪3080嗰陣，應該都5年前開始就開始流行。咁其實呢一個系列嘅機一路俾啲即係評測嘅 YouTuber 咧都即係比較好評。佢就今代就我睇過外國啊、大陸啊嗰啲 YouTuber 或者 Bilibili 嗰啲咧，即係好多個都即係推，直頭話係呢一款就係2025年度最好嘅機啊，最好嘅機型啦。不過亦都係比起其他咁多個牌子之中，佢係最貴添，佢甚至係貴過華碩嘅。咁佢貴得嚟，咁佢梗係用料好先至收得起呢個價啦。咁佢有幾好法呢？咁就睇翻啊，佢個配置就嗱呢個275HX 嘅 Intel， 嗱呢部就係用 Intel 嘅，就唔係 AMD 嚟。如果你打機嘅話呢，即係啱啱講過啦，如果你玩啲即係要 FPS 夠快嘅，你要玩槍 game 嗰啲呢，咁佢呢個 Ultra 9就未必有呢個995X3D 嘅嗰個效能咁好。不過如果你係玩啲即係例如玩 Flight Simulator 啊，或者即係玩啲唔係對 FPS 咁敏感嘅遊戲呢，咁呢個都其實都唔係差好遠嘅啫。咁你話佢嘅 FPS 平均就我記得就會比995X3D 就慢，應該幾個 percent 啦。因為 notebook 嘅話嗰個差距冇台機咁大，即係呢兩粒 U 嘅話。好，咁之後呢部機都係用5070 Ti 嘅顯示卡，咁啊同左面呢一部一模一樣，同華碩呢部一模一樣啦。咁佢 SSD 呢，就32G 啊，唔係佢 RAM 就32G 同埋1T SSD，咁呢部都同華碩呢部一樣。咁仲有咩唔同？其實Lenovo 呢部其實係用 OLED mon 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16寸嘅 2.5K。跟住就 OLED 嘅顯示器240 Hz。咁左面華碩呢部咧，其實就係用翻佢係 IPS 嘅 Mini LED 嘅 mon 啦。咁 OLED mon 有咩好處呢？就 OLED 就係其實因為佢嗰啲像素咧，就係每粒可以獨立發光嘅。咁如果你用 OLED 你睇戲啊，或者玩啲 game，你背景有好多暗位嗰陣呢，咁個效果就 OLED 就會比呢個 Mini LED 即係左面冇華碩呢就靚好多。不過睇下大家嘅需求啦。不過即係如果 OLED 嘅話，依家仲有好多人詬病，就可能話會用得耐，即係佢會燒屏啊，或者用得耐佢個 mon 會有控啊。咁呢個都可能係大家嘅 concern。同埋右手邊呢部Lenovo OLED 呢部 mon， 佢個 mon 係呢個係唔係霧面嘅，係令面嚟嘅，即係佢好似 Mac 機咁咧，MacBook 嗰啲咁咧。如果你喺室內用嘅話咧，你背景啊，你着啲光管嘅話咧，咁就可能會反光，你喺個 mon 度會睇得到，即係背景有啲嗰啲光影喺度，咁就可能會有啲干擾，咁大家都要注意下。不過呢部機我個 friend 就買咗，因為佢就有萬六蚊 budget 啊，早幾日。係咪早幾日咧？上個禮拜就買咗呢部俾佢玩。咁我啱啱先問過佢，佢話問佢室內嘅用，即係如果喺室內你間房度夜晚用，會唔會覺得即係啲反光會好干擾咧？咁佢就話都接受到嘅，即係佢話只要將隻 mon 較光啲嘅話就冇問題。咁就呢個都係俾大家參考翻嘅啫。咁呢部呢，就賣呢個17600，不過其實呢個17600你喺亞馬遜買嘅，佢係未計佢嗰啲匯率手續費。啱啱我睇過就即係齊頭18000啦，咁呢個免運費。咁如果你碌 AE 啊，即係你揀翻港紙嘅話呢，咁啊直接係俾佢扣18000，咁啊寄到你府上噶啦，可以。
咁如果你用其他信用卡嘅話呢，咁就可能會俾信用卡公司再收多你1% 嗰啲海外手續費啦。咁如果你想最抵買到嘅話呢，咁就可以用銀聯卡啦。銀聯卡就應該乘7.92嘅匯率嘅啫。咁就同埋好似唔使手續費嘅。跟住同埋亦都有一張嘅匯豐有一張嗰個咩卡啊？有張 Master 嘅扣帳卡，咁佢就有0.4%嘅，唔係咪0.4啊？0.4% 嘅現金回贈添。咁啊，不過扣帳卡嘅話咧，你係直接扣你帳戶入邊嘅現金，咁就唔係信用卡咁玩法，即係直接扣現金就冇得拖1個月先找數啦。咁啊，呢個可能有啲網友就覺得冇咁抵啦。好啦，咁講完啦，主要就係講翻呢兩部啦，因為呢一部右手邊部 Legion 就點解咁抵啊？都未講，因為要同大家比較一下，即係呢部 Legion 點解要叫大家喺亞馬遜買而唔係喺香港買呢？咁大家睇一睇啊。嗱，呢一部亞馬遜呢部17,600啊，計埋手續費18,000啦。咁你睇下香港賣緊幾錢啊？香港賣緊26,300啊，同一個配置嚟嘅其實。哇，32GB啊，1T 啊，咁啊 OLED 啊，跟住5070 Ti 啊。咁香港就有好處就係有3年嘅 Legion 嘅即係終極支援，即係佢有3年嘅香港保養。咁啊，右手邊即係美版係咪冇保嘅？真係唔好意思，美版就真係真係冇保嘅，得翻1個月嘅亞馬遜自己保嘅啫。咁之後如果有咩問題呢，就佢呢部 Legion 嘅話，其實佢有一個海外保養，不過個海外保養呢，就香港並唔適用啦，唔好意思。咁啊就佢個海外保養呢，其實就係包含好似有9個國家，即係唔計美國有9個嘅國家，咁就都可以申請到保養。好似有澳洲啊，有南韓啊，有日本啊，同埋好似有新加坡添。即係如果你要將部機攞去其中呢幾個國家用嘅話呢，咁啊都可以有到保養。不過如果香港嘅話就冇啦，所以大家要衡量翻個風險啦。不過我諗你呢部平咗成8,000蚊嘅話，咁就可以大家衡量下值唔值得俾多8,000蚊買翻行貨咯。好啦，咁啊今日要講嘅就咁多，咁過幾日我都會即係同大家講下10000蚊左右嘅 gaming notebook 有啲咩抵玩啦，同大家講講。咁啊今日即係格價中毒，分享到此為止，下期再會，多謝咁多位。